欢迎大家收听收睇《浩浩双双》，我是节目主持人李伟才。如果大家有收睇收听开我的节目，都知道其实我不太喜欢追时事的，所以其实我就没有打算讲下最近一个热门的话题，就是 ChatGPT 啦，啊，即是这个人工智能。但是我在我自己的 Facebook 度就看到阿钟编咧，吓，即系佢帮我打理个 Facebook 啊，兼且呢个吓将我呢啲录影咗嘅嘢摆上 YouTube 嘅咧，全部咧就系佢嘅功劳嚟嘅。咁但系钟编咧就话啊，如果李伟才咧呢李博士咧系想话讲 ChatGPT 嘅话咧，我都唔会俾佢讲嘅咁样啊。点解？其实因为佢一向咧都觉得我啲 IT 系太过屎啦吓。即是一講的話就實係講錯就多過吃飯咁樣樣。但係我本來就冇諗過講嘅，但一睇咗阿鐘編咁寫，咁都等我講少少啦嚇。咁其實真係好少，就喺幾個禮拜前咧，就我有一個朋友，一個年輕嘅朋友，其實係我嘅老友記嘅一個學生嚟嘅。咁佢就喺 WhatsApp 入面咧，突然間就係 send 咗個問題嚟問我喎，佢話：李博士，其實你對呢個 ChatGPT 點睇咧？咁樣，咁我諗咗一陣咧，我就好簡單就作一個回覆，我就話：人類被逼升咧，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嗱，咁樣咧之後咧，就呢個年輕朋友咧，佢就似乎都好滿意我呢個答覆咁樣。咁好啦，嗱，我打算講嘅就係咁多啦，嚇，講完。咁我講翻今日嘅講題，大家知道啦，我係想講核戰略的三大支柱。雖然說我不追時事，但是就這個講題都可以說是有感而發，因為前兩天剛剛就是俄羅斯入侵烏克蘭的一週年，這個其實世間我想大家都細估不到，到現時都還是會看到一種這樣的戰爭的場面，以為人類呢這些東西應該已經是過去的歷史的東西了，其實都是一個很悲慘的事。有很多人到今時今日為止，包括不少專家，那些政治經濟和軍事的分析專家，其實他們都看不通這件事究竟是會怎樣收貨。亦有不少人就是擔心普京為了求勝，最後會不惜一切孤注一擲，是動用核武，繼而就是觸發第三次世界大戰，陷人類於這個火海了這樣。由於呢，其實關於這個核戰這方面，這個題目呢，其實我以前呢都是做過一些的研究叫做，所以今天呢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的。大家知道呢，人類呢就在1945年呢就發明了原子彈，而且在當年的8月呢就投擲了在廣島和長崎的這兩粒原子彈呢，就令到第二次世界大戰呢就正式結束了。雖然人類呢在50年代就繼續再發明了呢威力比原子彈大差不多有成千倍的就氫彈，但是呢好好彩到今時今日為止呢是未有任何的原子彈或者氫彈呢再動用過了，即是在戰爭裡面沒有用過的。咁事實上啊，唔少學者都指出咧，過去近80年嚟啊，世界上冇陷入另一場嘅世界大戰啊，特別係美蘇爭霸期間啊。當然咧，即係最兇險嗰個就叫做古巴飛彈危機啦嚇。如果冇記錯，1962年嘅，但係卒之就冇發展成為一個世界大戰咧。其實主要嘅原因咧，都係因為一個叫做核阻嚇嘅作用啦，英文叫做 nuclear deterrence 啊。Deterrence 就是 D-E-T-E-R-R-E-N-C-E， deter 其實就是說去阻礙你去做那樣東西，nuclear deterrence 叫核阻嚇，也就是說其實核武這樣東西的威力實在太可怕了。一場核戰裡面是不會有贏家的，因為所有人都是輸家，到頭來彼此不僅止彼此，還會拖累整個世界，都會是玉石俱焚，同歸於盡的這樣。即使是這樣，冷戰期間其實美國和蘇聯及後再加上中國還有其他國家都有，其實他們都是積極來去發展這個核武器的。當然期間特別在美蘇之間就推行過那些叫做核武裁軍的談判，還有一兩個協議，但都是起到只是有限的作用。有見及此，其實是早在1972年很久了，
就美蘇咧，當時咧就係簽署咗一個條約喎，好有趣，就叫做 ABM 條約啦。咁 ABM 啊，係代表乜嘢咧？就係 Anti-Ballistic Missile，有人讀 missile 啦，我中意讀 missile 嘅，即係飛彈啊，係嘛？嗱，咁 anti 就係反啦，所以個反彈道嘅飛彈條約。但係有趣嘅就係 ballistic 呢個字啦。咩叫 ballistic 咧？其實喺以前嚟講，人類發明咗火藥，然後發明咗呢個大炮，射個炮彈出去咧，因為佢個動力就係來自喺嗰個大炮啊，嗰、那個炸藥引爆係嘛？咁嗰個炮彈一射出去咧，其實佢再冇動力推動噶啦，佢完全就係受地球嗰個地心吸力嘅作用底下就係飛行，咁當然就係一個拋物線咁樣嘅飛行啦嚇，咁樣咧就係去射到對方嗰個目標嗰度嘅。所以呢一種飛行咧，其實我哋即係冇動力之下嘅飛行嚇，喺呢個引力作用底下嘅咧，我哋叫做 ballistic 嘅 motion 其實 ballistic 嘅就係個波字嚟嘅 cannon 波cannon 波就係嗰個炮彈啊嘛其實即係將佢加個 listic 就係、是。所以其實我哋而家咧好多時，如果大家中意睇埋曬嗰啲咩鑑證科學啦嚇，即係偵探啊咁樣咧，咁如果係有人開個槍嚇，即係啲謀殺案啊用槍嘅話咧，咁你知佢最緊要咧就係檢查嗰個 ballistics 啊，即係 ballistics 究竟嗰個子彈係點樣飛發嘅，個子彈係由邊把槍係發射嘅咁樣嚇。好啦，咁呢個 ballistic 咧喺呢度係特別有意思嘅。就係話，因為最先嗰陣時咧，人類發明嗰啲嘅核彈咧，係非常咁龐大同埋非常之重嘅。咁所以佢要將呢一個咁樣嘅核彈射到去對方敵國嗰個土壤上面咧，咁你係需要咧就係好強大嘅火箭嚟去推動。但係呢啲火箭咧，佢唔係由頭到尾啲點著嘅，佢只係最先嗰個階段就有，唔好意思，就有呢個火箭推動。但是呢就推動咁上下呢，其實就啲燃料就燒曬。咁嗰個核彈頭呢個載具呢就係喺呢個地心吸力嘅作用底下呢係繼續前進嘅。咁所以嗰啲洲際導彈可能大家都聽過啦，全名係 ICBM,IC 就係 Intercontinental, 就係洲際，即係好巴閉即係能夠由一個洲射向另一個洲嘅。咁如果喺美國同蘇聯就北美洲射向呢個亞洲啦或者亞洲射向北美洲啦，咁咪叫洲際。咁但係個 ballistic 咧，其實就咁嘅意思啦佢係中間絕大部分時間底下咧，都係冇動力嘅飛行嚟嘅missile 咁就 ICBM 啦。咁但係當時1972年嘅 ABM 條約究竟講乜嘢咧？好有趣嘅，就係話雙方美蘇咧都同意咧。我哋冇辦法係阻止對方咧，係發展更多或者威力更強大嘅呢啲咁樣核彈。但係我哋就同意咧，大家都唔去做，即係去建造任何嘅飛彈防禦系統有趣啦就即係話咧，將自己咧係完全暴露喺對方嘅呢啲洲際導彈嘅襲擊底下咁樣樣。咁其實咧呢一種嘅做法咧，正正就係話防止大家即係一時。忍唔住用呢個核武，因為咧大家都冇呢一個護罩即係可以話大家就可以磨利嗰把嗰支矛啦。但係大家就唔要個盾抌咗個盾矛咧你就繼續磨利佢啦咁樣。咁但係大家都冇盾咧，一帶上嚟咧，你嗰支矛咧冇辦法阻擋咧，你就好兇險啦，好危險啊嘛。咁所以佢嘅意思就係話，其實呢種咁嘅做法咧。正正就係保證咗大家唔會輕易動手啦，因為大家都冇個防護罩嘅，冇人法嚟去抵擋呢啲飛彈嘅，咁即係一打仗咧，大家就兩敗俱傷啦咁樣樣。咁佢呢一種嘅思維咧，有個名好有趣嘅即係嗰啲專家諗出嚟咧，就叫做 mutually assured destruction。mutually 就彼此啦 ，assure 即係就保證啦 ，destruction 就係毀滅啦，就係叫做雙方保證毀滅咁嘅意思。咁其實我諗嗰啲人作出嚟嘅時期咧，都係有心嘅背後咧，你可以話佢有啲幽默感，黑色幽默啦因為你 mutually assured destruction 咧，呢三個英文字攞佢頭一個字母咧，就係 MAD， 就即係瘋狂咁解所以呢個政策咧，又俾人笑做瘋狂政策。嗱，咁但雖然係咁講啊但係唔好理喎，即係好多啲專家學者咧都咁講，就係話真係過去呢80年咧，人類最後係冇發展，即係冇爆發呢個核子戰爭咧，
即係呢個 MAD 啊，呢個政策或者呢個 ABM 嘅條約咧，其實真係都起咗即係幾大嘅積極作用啊！嚇，因為大家係冇個護罩啊嘛，喺暴露喺對方嘅襲擊底下啊嘛。好啦，咁但係話説嚇、啊，都好耐啦，而家講啱啱係40年啊，就係1983年咧，就係3月23日啊，當時上咗任冇幾耐嘅美國總統呢個朗盧列根咧啊，唔係冇幾耐，其實佢80年上啊，對唔住嚇，即係都上咗幾年啦，應該就就嚟要連任競選添啊。好啦，咁佢咧就1983年3月23日咧，朗盧列根咁啊，因為佢好唔滿意呢個咁樣嘅計劃啦嚇，其實唔係可能唔係淨係佢嘅，佢背後啊嚇，即係好多鷹派嘅嗰啲議員啊，包括埋啲軍火商都唔定啊嚇。咁佢就咧係正式提出咗一個叫做戰略防禦啊防禦倡議啊，戰略防禦倡議。咁啊英文咧其實就係 Strategic Defense Initiative 啊，個簡稱咧就係 SDI 呢個咁嘅計劃。咁係咩嚟嘅咧？咁原來佢就話咧，就要喺呢個太空咧就部署一個呢啲反導彈嘅系統，其中咧就包括即係大量嘅啲，梗係啲人造衛星啊、太空平台啦、啊，上面咧有一啲好強力嘅激光武器啊，甚至一啲叫做粒子速嘅武器啊，甚至係用啲嗰啲嚇即係電磁脈衝波啊嗰啲咁樣嘅武器，咁咧就嚟去咧等蘇聯嗰啲咁樣嘅導彈咧未去到美國咧。個本土咧已經被殲滅曬啦，咁樣樣嚇，咁於是就整咗一個即係金鐘罩罩住美國，佢有甚至有個即係名詞叫做美國堡壘啊嚇，就係 Fortress America 咁樣樣嘅。咁大家聽到已經覺得係咪好似當其時好流行啦？83年講真都估唔到到到而家都咁流行啊！就係佐治魯卡斯嘅《星球大戰》嘅電影啊，《Star Wars》係嘛？咁所以佢提出嚟之後冇幾耐咧，其實好多批評嘅人咧都已經咧。就係將佢嘲笑，就叫佢做即係唔叫做 SDI 啊呢啲咁悶嘅名稱，就叫佢做星球大戰計劃 Star Wars Program 啊，其實係嘲笑嘅。咁但係一用用下咧，就即係似乎就所有人都用啦，都唔一定係話嘲笑噶啦，都照用，因為簡單啲啊 Star Wars Program。咁話説我當嘅時嚇，即係講80年代中、80年代末咧，我對呢個題目咧就好有興趣。咁所以咧，我閱讀咗大量嘅有關嘅資料啦嚇。其中包括係幾本係書嚟嘅，咁當然有好多就係雜誌啦嚇。最後咧，我忍唔住寫咗一篇文章咧，就叫做《星戰迷宮》啦嚇。咁呢篇文咧差唔多過萬字嘅嚇，係當嘅時我寫嘅最長嘅一篇文章嚇。後嚟咧就收錄咗咧就係呢本書嚇，咁呢本書又係叫做《星戰迷宮》，我就攞咗佢嚟做個書名啦，係嘛？就收錄咗喺度。咁當然呢本書咧，其實你喺書店梗係買唔到啦嚇，即係如果冇記錯，1988年咁上下出嘅。咁可能你去圖書館、公共圖書館試下揾唔揾到啦嚇。就係其實好多篇文章，但係最後嗰篇重頭文章就係《星戰迷宮》啦。嗱喺文章入面咧，我就介紹咗所謂核戰略嘅三大支柱啊，英文叫做。The Strategic Triad 啊 ，Triad 就 TRIAD 嚇，咁樣咧呢度就唔係解三合會黑社會咁解嚇 ，Triad 就即係話總之好似一個頂嗰三隻腳咁樣啊。咁啊嗱，但係呢度咧就要解釋咩叫做核戰略啦。戰略呢個兩個字係有意思嘅，因為大家如果係軍事迷就唔使我講啦，你熟過我添啦，係嘛？你知啊，軍事上嚟講咧，最重要咧就係有所謂戰略、戰術同後勤呢三方面啊嘛嚇。咁就英文就 strategy。tactics 同埋 logistics 啊呢三方面，好啦，咁後勤就唔使講啦嚇，三軍未動啊，糧草先行啊，嗰啲好重要啊。咁但係戰略同戰術點分咧？好簡單，原來就係話戰略咧，你應該講戰術先啦。戰術咧就係贏嗰一場仗啊，我哋英文叫做 the battle 啊 ，how to win a battle 嚇、啊，你用嘅各種嘅方法咧，嗰個就叫戰術，叫 tactics。但你而家唔係要贏即係某一場仗，你係要贏成個戰爭嚇，係一個最宏觀、最大局嘅咧。咁你所做嘅嘢咧，你個部署嗰啲咧，就叫做戰略啦，叫做 strategy。咁所以即係話咧 ，strategy 咧嚇就個層次係高好多嘅 ，tactics 咧就低啲。咁但係當然你要贏一場戰爭，咁你一陣間要贏好多場嘅戰役先啦嚇，即係 battle 就戰役啦嚇。咁就個 tactics 同 strategy 嘅分別啦。好啦，咁所以你去到呢个核子武器咧，原来咧佢啊都系有咁分嘅，就话嗰啲最劲嘅，即系威力最大嘅，真系随时即系一个核弹就可以摧毁成个城市，杀死几百万人嘅吓，嗰啲洲际导弹咧，嗰啲咧叫战略核武器啦 ，strategic nuclear weapon。但系有一啲咧，即系佢哋后嚟发展咧，就话我嗰、那个
當量所謂當量，其實就係話等於幾多噸嘅黃色炸藥 TNT 啦嚇，嗰個叫 equivalent 啊嚇。咁而家我哋最勁嗰個核彈頭咧，講緊係50個米加噸嚇，咁即係話咧係5,000,000，即係5,000,000噸嘅黃色炸藥係好驚人嘅嚇，即係成個城市一下子就係灰飛煙滅嘅啦。好啦，咁但係咧。後嚟嗰啲人咧，即係啲嗰啲咁樣軍事專家啦，佢就覺得唔需要，即係下下都要毀滅成個城市㗎，係嘛？你如果真係打仗，如果喺一個戰役入面，我哋要贏嗰場仗嘅，咁所以我哋要發展一啲咧個當量細好多嘅，啊，即係個威力冇咁大嘅核武器，咁亦都便於攜帶嘅，咁就係個射程亦都唔需要咁遠嘅嚇，因為可能真係打仗嗰陣時嚇，大家可能都係隔係即係1,000幾百公里嘅啫咁。咁嗰啲嘅核武器咧，佢就改個名啦，就叫做戰術核武器啦，叫 tactical nuclear weapons。咁有時仲有趣喎，喺文獻入面佢有時中意用埋曬啲咁樣嘅名詞啦嚇。你可以話委婉語或者乜都好啦，就叫做 theatre nuclear weapons。theatre 本來揀舞台咁解喎，一個舞台，但係佢就當咗嚇，即係好諷刺啊！即係一個戰場就係一個舞台啊。咁喺個舞台入面，我運用嗰種武器咧，叫做 theatre nuclear weapons， 就即係戰術嘅。即係核武器，好啦，但係而家我哋有興趣嘅，我哋翻翻去戰略嘅先。戰略就係頭先講嗰啲洲際導彈啊。咁啲洲際導彈咧，就係即係最強力嗰啲咧，係好大嘅，好似差唔多即係即使係未去到登月火箭啦，係嘛，都係等於早期啊。嗰啲咩呢個紅寶石計劃啊，呢個水星計劃啊，或者雙子星計劃啊，嗰啲太空探險啊，嗰啲火箭嘅嚇，即係好巨型嘅。咁啊，而家嗰啲洲際導彈咧，佢個彈頭上面咧，其實咧一個頂部應該話咧，佢唔係裝一個彈頭嘅，佢隨時可以裝10幾20個彈頭嘅。而呢啲彈頭咧，係即係當佢去到即係太空啊，佢其實射入太空咁滯嘅嚇。咁佢就會嗰個保護罩一甩咗之後咧，其實每個彈頭咧係可以獨立瞄準咧，係嚟去射向唔同嘅目標啊，好得人驚嘅。所以其實一支洲際導彈咧，係講緊唔係摧毀一個城市，可以摧毀好多個城市啊！嚇，好啦，嗱，咩叫做核戰略三大支柱咧？就係話喺以前啊，嚇，即係過去幾十年咧，佢最主要咧就係嚟去點樣嚟去將呢個咁嘅核彈嚇送到去對方嚇，唔係送禮物啊，佢英文叫 deliver 啊，好似好中性咁嘅樣嚇，但係就即係抌落去嗰個敵人嘅嗰個國土嗰度咧，係三個方法。一個其實最基本的就是叫做陸基的導彈啦，就是呢個land base 嘅 ICBM 啊。頭先我都唔記得講啊，呢樣嘢咧，我淨係掛住講個英文，就唔記得講個中文啦。就係洲際導彈個導咧，嗱，千祈唔好寫錯字喎，就唔係引導個導喎，唔係指導個導喎，而係道路個導喎。所以咧好容易搞錯啊！點解咧？正正就係話，如果你引導咧，就 guide 啦嘛，即係好似指導佢。但係其實呢個導咧，正係彈道嗰個字嚟嘅，彈道就係 ballistic 呢個字嚟嘅，就係話佢射咗上去啊高空，甚至係就進入咗太空之後咧，佢係完全冇動力推進，係受到萬有引力嘅作用底下咧，一路咁樣射過去一個拋物線咁射過去嘅啫，所以係一個彈道飛行，我哋叫做 ballistic flight。彈道飛行，所以洲際導彈個導字記住嚇，係冇下面冇個串字嘅嚇，係道路嗰度。好啦，而家我哋講緊第一個，即係嗰個頂嘅三隻腳，第一隻腳咧，當然就係叫做陸基，就即係 land base 嘅。咁 land base 可能大家有時都要睇啲新聞啊，或者啲時事特輯啊，或者你中意睇啲雜誌都有講啊，就係喺嗰啲國家喺嗰啲隱蔽嘅地方，但係話話隱蔽啫嚇，人哋啲對方啲間諜都知道嘅，但係所以佢係埋藏咗喺地底好深好深嘅，用好多嗰啲鋼筋嗰啲水泥咧嚟去保護住嘅入面，但係佢隨時可以打開嘅，即係有啲窿窿打開嘅，嗰啲就叫發射井啦，係嘛？咁英文咧係有獨特嘅字嘅，就叫做 silo 啦 ，silo 就叫做 missile silo， 其實就係嗰啲發射井。啊！咁嗰啲洲際導彈運到去下面咧，佢就沿住嗰個井係好窄下嘅啫，僅僅可以裝落一支洲際導彈飛過唔多嘅。咁佢就要點火啊！咁然之後就發射升空咁樣。咁啊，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啲咁嘅景象啦嚇？有時有啲新聞片都有影嘅。咁呢啲咧就叫land base ICBM。咁佢個好處係乜嘢咧？第一，當然佢係能夠最威力強大嘅洲際導彈係喺嗰度發射啊。咁啊，既然佢係喺嗰個陸地咧。係，即係堅如磐石啦，穩若泰山啦，所以佢發射嗰陣時咧，佢可以計到好準咧，係話令到呢個
洲際導彈發射咗升空之後咧，到頭來啊嚇，跟住沿住嗰條咁啊彈道飛行啊、拋物線啊，係非常之準確咁樣射到對方嗰個目標嗰度嘅嚇。呢個就係佢嘅最大優點啦。第二就係乜嘢咧？就係叫做潛艇發射或者叫海上發射嘅一個洲際導彈，英文咧就叫做 submarine launched， 就係 ballistic missile， 咁咧就係叫做 SLBM 啦啊。SL 就 submarine launched， 咁可能大家亦都睇過有啲新聞片啦，其實咧嗰架潛艇咧喺海底嘅，啊當然佢都會接近個水面，但係佢都唔需要露出個水面嘅。然後喺下面咧，佢就係、是、當然就有呢個咁嘅洲際導彈發射啦。嗱咁，但係要解釋啦。咁呢種咁嘅洲際導彈咧，其實都唔一定係好洲際嘅，因為佢唔需要真係由一個大洲去另一個大洲。啊、所以佢亦都唔能夠太大支啦，你諗下個潛艇上面喎，係嘛？咁所以佢應該係即係細支好多，但係佢個好處就係話，喂，我根本就係我個潛艇啦，可以靜雞雞咁樣咧，就係駛埋去個敵國近佢個海岸線嗰度啊嘛。咁所以咧，我而家跨越嘅就唔係幾千公里，我隨時跨越咧係一千幾百啊，可能係幾百公里嘅啫，就已經射到對方嘅國土啦嘛。尤其是如果你啲主要嘅城市係沿海嘅大城市。係嘛？咁我一發射就好快脆就到啦。咁所以咧，嗰啲導彈係唔需要咁大支，啊佢亦都裝唔到咁大支。但係呢個就非常之風險啊嘛，因為佢真係潛咗喺個海底啊嘛。所以特別係咧嗰個核動力潛艇就好緊要啦，因為呢啲核動力潛艇咧係真係可以咧窒伏喺個海底嗰度咧，好耐好耐都唔升上嚟，亦都唔需要補充燃料加油嚇，唔需要翻基地嘅。佢可以即係窒伏喺海底成幾個月甚至半年。咁你佢慢慢喺個海床度行咧，你係偵測唔到佢，咁但係原來佢可能已經喺你門口啦嚇、啊。如果真係一旦爆發呢、這個嚇、啊，即係世界大戰啦、核子大戰咧，所謂養兵千日，用咗一招個潛艇咧就窒伏喺嗰度咧，佢就隨時可以升上去接近水面嘅地方，然後就發射呢啲咁嘅導彈，去即刻就到啦嚇、啊，即係嗰、那個敵方嗰啲沿岸嘅城市。咁呢個就 SLBM。咁第三個。第三個咧，其實就翻翻到最原始啦，就係1945年8月抌落去廣島長崎嘅，靠乜嘢啊？大家應該都知啦，就靠一個遠程嘅轟炸機啊，非常之重型嘅啊，好巨大嘅嗰啲叫做啊 long distance 嘅 bomb carriers 啊 carriers。咁當年啊，即係抌落去廣島長崎嗰個咧，就係 B-29 啦嚇，如果啲軍事迷一定識啦。咁但係好快脆咧 ，B-29 就退役咧，就係、是、去到呢個 B-52 啦，即係差唔多40-50年代、50年代已經全部俾 B-52 所取代。咁但係有趣嘅就係、是、嗱，如果我即係上網 check 嗰啲資料冇錯咧，當然佢已經係好多個世代啦嚇、啊，即係不斷更新啊噶啦。但係到今時今日咧，仍然都仲係叫 B-52 嘅嗱，即係呢個總嘅編號咧都仲係，所以美國嘅第三大支柱啊，蘇聯都係啦嚇，俄羅斯而家啦嚇，中國啊，我唔知道有幾多啦。就是重型的長程的轟炸機，是裝住核彈飛到上空，然後直接扔下去的、啊、這個就是第三大支柱了。不用說你說這個這樣的、長程轟炸機，它除非不出動，它一出動哇周圍當然是很多那些哇最厲害的戰鬥機、啊來去保護它，有個保護群，比如在美國當然可能、啊、有10架、8架 F-22 護航，所以你想阻都阻它不到。你話誒、哎，你個飛機飛嚟，我打低你啊！咁但係個問題，佢原來已經有好多，梗係有護航啊，正如好似即係航空母艦一樣啫嘛嚇，有好多同佢護航嘅。好啦，咁但係咧嗱，自從即係而家講，其實都係講緊上個世紀50-60年代嘅情況啊嚇，即係半個世紀以前有多嘅情況。咁啊，近呢幾十年，近呢半世紀咧，咁當然有好多新嘅發展啦，係嘛？即係樣嘢又微型化，又有精準啊，而家仲有 GPS 導航啊，咁樣係即係不可同日而語嘅。咁但係其中一個發展咧，都係幾十年㗎啦，有係嘛？咁但係曾經令人好擔心，但係而家咧又真係唔知係要幾擔心，就係啲微型嘅手提行李炸彈啊，或者嗰啲行李夾啊，嘅英文叫 suitcase bomb。咁呢一個咧，其實最先都係軍方研發嘅。咁但係咧，佢哋就好擔心啊，即係佢哋研發之後咧都唔夠膽點公開啊嚇。當然佢其實嗰啲嘢都係秘密嚟㗎啦。但係因為即刻就會諗到咧，俾人用喺邊度啊？就是恐怖襲擊咯，係嘛？嗰啲 terrorist attack 啦。咁其實咧，如果你睇到荷里活嘅大電影咧，我諗冇10套都有8套啦。其實都有講到呢啲咁嘅 suitcase 啊嘅 atomic nuclear bomb 咧嘅威脅嘅啊，我都睇過2-3套啊嚇。咁樣咧，但係即係到最後咧，有啲就炸唔成，但係有啲咧真係結局嗰陣時係炸得成嘅嚇個 suitcase bomb。
咁但係而家嚟講，當然啊，各國咧對呢樣嘢嗰個控制非常嘅嚴密啦嚇。第一係咪可以製造到呢個咁樣嘅核彈？咁所以我哋成日講點解咁緊張嗰啲濃縮油嘅生產就咁解啦。無論咩伊朗啊、北韓啊、乜乜乜啊咁樣樣嚇，即係話你有即係核武器咧，一定咧最先要有濃縮油嚇。咁你提煉過嚟嘅咁，然之後咧，你而家你運入去所有個海關就梗係非常嘅嚴格啦嚇，即係你話要經過個海關啊個邊境，能夠將呢啲咁樣嘅 suitcase bomb 運到入去嗰個國土度咧，梗係談何容易啦。咁但係始終嚟講啊，呢個咧都係要非常嘅即係謹慎啊，努力不懈嘅監察住嘅咁樣。好啦，咁嗱而家講咧，呢個係三大支柱。咁但係如果我想為略為講翻啦，列根當其時嗰個俾人嘲笑嘅星球大戰計劃啊，其實當時佢最主要當然就是集中 ICBM 啊，因為八三年嗰陣時咧，始終最多嘅核彈都仲係喺呢個 ICBM 嚇、啊，即係陸基發射嘅 land base 嘅嚇、啊，威力都最大。咁佢話要點樣攔截得到佢咧？咁我哋首先就要認識到咧，原來 ICBM 嘅發射同埋飛行咧，大致上係分四個階段嘅嗱。啊而且仲有一樣嘅，大家可能都有個即係常識啊！你睇睇我背後嗰個地球儀，你就知噶啦。其實所有呢啲咁嘅 ICBM 發射咧，尤其是美蘇即係爭霸啦，其實包括埋中國都差唔多嘅，差唔多幾乎都係繞過北極嘅。所以北極係好重要、好重要嘅嚇、啊，因為你點解咧？我哋知道最短嘅距離就係叫 Great Circle 啊嘛，就係喺地球表面就大圓啊嘛。所以你千祈唔好睇平面嘅地圖，平面嘅地圖咧係完全誤導性嘅。一定要看地球儀啊，好似我背後的地球儀。咁你睇個地球儀咧，你就會睇到啦嚇、啊。譬如你就喺蘇聯嚇、啊、發射一個 ICBM 去美國啊，無論係華盛頓亦或紐約咁樣樣，佢最短嗰條路線係點啊？梗係繞過北極啦，係嘛？咁所以北極咧就係兵家必爭之地。所以我好多年前我去到阿拉斯加先發覺，我話去旅行嘅啫嘛，係嘛？我就希望睇到極光啊，咁樣睇下啲冰川。哇！成個阿拉斯加個首府啊，叫 Anchorage， 你去到咧，成個軍事基地咁樣啊，周圍咧都係嗰啲著曬嗰啲迷彩服嘅男男女女嘅美軍行嚟行去啊，啲吉普車啊，然後個天上面咧嗰啲咪戰鬥機啊飛嚟飛去咁啊，你都估唔到啊，以為做戲啊嚇，原來阿拉斯加因為其實咁樣係好重要啊，北極係好重要啊。好啦，咁但係即使你係繞過北極咧，因為嗰個距離咁遠咧。咁佢就要點咧？佢首先就係有經歷過第一就係、是、點火，就係、是、嗰個火箭猛力嘅火箭推進啦。咁啊叫推進階段叫 boost phase 啊 ，boost boost 啊嗰個階段。咁呢個階段咧，其實佢哋都盡量係壓縮到短嘅。咁但係你點樣短都要有一段時間嘅，俾佢有咁嘅速度啦。咁大概五分鐘。因為點解要短咧？就係、是、呢個階段咧係最易俾敵方係偵測到啊。當然就唔係。地面啦，而係人造衛星啦，係嘛？因為講真的，你繞過北極啊，你喺美國都睇唔到蘇聯又睇唔到美國啦，嚇或者俄羅斯啦，係嘛？喺地平線以下啦，唔使講啊。咁所以都係靠人造衛星，但係人造衛星能夠探測到你係咪真係發射咧，就係、是、靠你嗰個火焰啫嘛，個火箭嘅火焰啫嘛，係嘛？咁所以咧，你點火嘅時間應該係盡量短嘅，咁但係若果點都要五分鐘啦。好啦，咁但係第二咧就叫做 post boost。phase 就係後推進階段啦。嗱，後推進階段咧，其實咧佢升咗空啦，佢已經冇動力噶啦，即係話嗰啲火箭咧，實際上已經係燒曬啲燃料，甚至甩曬落嚟嘅。咁而到最後咧，其實都係剩翻嗰個載器，個載具啦嚇。個載具入面咧，其實就係裝住個叫做 MIRV 嚇 ，MIRV 就係 multiply independently 啊，好似係冇第一個冇連嘅 multiple independently。這個 re-independently targetable 我記得嚇，但係佢又冇用個 T 字喎，就係 re-entry vehicle 啊，即係好撈教呢啲 re-entry 咧，就即係差唔多出咗太空之後，然後翻翻落嚟回歸，即係入翻大氣層嗰個叫 re-entry 啊嘛，大家知道啦，太空船就 re-entry 啦 ，vehicle 就係嗰個載具啦，係嘛？咁但係佢呢個就係最緊要係 multiple independently targetable 嚇，獨立地可瞄準嘅回歸載具，其實咧佢哋簡稱，即係軍方都頂唔順咧呢啲咁樣嘅咁長咧，就叫 bus 嘅，好有趣，好似一架巴士咁樣。咁所以呢個階段就叫做 busing phase。咁大概幾耐咧？大概咧就係八至十分鐘啊，就呢個階段啦。咁然之後咧，最長嗰階段咧就中間啦。其實基本上佢差唔多係出咗地球嘅大氣層以外㗎啦嚇。
即係已經係有即係超過咗幾十公里嘅啦嚇，我哋叫做 suborbital flight 啊，差唔多係次軌道式嘅飛行啊。佢叫做中途階段或者叫做彈道階段，就叫做 mid course 啊嘅 phase， 或者叫做 ballistic 啦嚇 ，ballistic phase。咁呢個階段咧，即係等於一個太空船嘅啦嚇。咁佢就大概係15至20分鐘嚇。好啦，然後到最後去到。即係敵方嘅國土嗰度啦，咁佢一早已經計好曬㗎啦嚇，咁佢個拋物線喺嗰度落翻嚟㗎啦，咁呢一個階段咧就叫做終端階段啦，啊英文就叫做 terminal phase， 咁樣呢個 terminal phase 咧，其實因為佢一路飛咗已經個速度好高啦，而且個地心吸力嘅係咪一路咁佢跌翻落嚟嘅時期咧，其實嗰個速度係非常之高，係高過音速好多倍㗎嚇，你根本咧攔截係好艱難嘅，咁所以咧佢係時間亦都好短，講真係。真係翻入嚟大氣層，到打到嗰個目標咧，係一兩分鐘，係頂多兩三分鐘左右嘅啫。嗱，咁如果你話從一個所謂反飛彈嘅系統嚟計咧，從距離計呢、這個階段咧嚟去攔截佢係最易嘅，係嘛？因為近啊嘛，係嘛？即係其他嗰啲遠啊嘛，咁即有啲直情根本就係喺地平線以下噶啦，地平線以下點攔截啫？所以列根先至提到話要用嗰個星球大戰計劃啊嘛，喺太空就攔截啊嘛，係嘛？好啦。咁如果以距離計咧，係最易攔截啦嚇，但係以速度嚟計咧就最難啦嚇。你諗下佢係音速嘅好多倍，咁所以咧即係你嗰個反彈道飛彈係咪要好快啊？你先攔截得到啊？而且仲有一樣嘢就係嗰個風險就越嚟越高啦，因為我哋知道核彈嘅爆炸咧絕對唔係話打到對方嗰個地面就先爆嘅，因為嗰陣時先爆咧嗰個破壞力係唔夠大啊，因為嗰個核武器嘅威力係咁大咧。你是應該在個地面之上很高就已經引爆，說真的當時已經計算了，廣島和長崎都是的，其實它是在好像過千尺，因為當時美國佬全部都喜歡用尺，它是說不知千幾尺的上空就已經爆了，這樣就已經造成這麼大的破壞了，整個廣島長崎被它摧毀不就是，所以現在這些核彈的威力這麼大，其實它引爆高度更高，可以的高度是幾公里的啊，甚至即係接近10公里咁。咁但係所以即係話，如果我哋攔截佢咧，一定就要喺10公里以上，你就好難截到佢啦。嚇、啊，如果你10公里以下先攔截咧，然後佢真係爆咧，其實都係一樣咁大鑊啊！啊，即係嗰個破壞力都一樣係咁大嘅。好啦，咁所以咧，嗱、這個就係所謂核戰略三大支柱，即係而家嗰個發展咧，就是、人類面對嘅嚇，即係真係可以話係愚不可及啦。人類我上個禮拜都講過啦嚇、啊，即係德國斯人直立係嘛，面對人類嘅呢種愚蠢咧嘅愚昧咧，即係諸神們咧亦都真係投曬降啊，束手無策咁樣樣啦。咁但係而家仲弊，即係最新嘅發展就係咩咧？就發展一啲叫做係高超音速。嘅導彈，大家可能都聽過啦，叫做 hypersonic， 以前嗰啲叫 supersonic 啊嘛，係嘛？但係而家唔叫 supersonic 啦，啊，因為 supersonic 咧可能就係音速嘅兩倍啊、三倍啊嗰啲叫做 supersonic， 但係而家我哋講緊嘅咧係音速嘅五倍以上，可以去到10倍甚至20倍嘅嗰啲叫做 hypersonic。咁而家嗰啲飛彈咧，其實就各種各類型嘅飛彈咧都發展係 hypersonic 噶啦，即係個推動係好勁嘅咁樣。咁但係咧，其實你而家嗰個嘅洲際導彈咧，佢原本佢真係喺大氣層回歸嗰陣時咧，都已經係差唔多係 hypersonic 噶啦。但係所以佢唔需要再加速嘅。講真，你嗰度，但係而家講緊更加風險嘅，就係話我使乜一定要咁樣真係飛過半個地球乜嘢啫？如果我打仗嗰陣時，我比較埋身啲嘅啊。而且而家我哋係有 AI 啊嘛，係嘛 ？AI 根本佢係有呢個 pattern recognition， 佢入曬個地圖落去，入曬啲照片落去，佢全部識辨到嘅。咁所以咧，你係可以係由頭到尾都係動力飛行，所以佢係所謂高超音速 hypersonic， 而係貼住地面嘅嚇。咁嗰啲叫巡航導彈啊，大家知道啦。咁亦都唔係咩新鮮嘅事物啦，係嘛 ？Cruise missile 就係巡航導彈啦。但係而家最得人驚嘅就係叫做超高音速嘅。再有核彈頭的巡航導彈啊嘛，咁你話係咪唔得到死啊？啊，即係人類都好似即係想死都嫌慢啊，係嘛？咁你諗下，而家全世界都發展呢啲再有核彈頭嘅超高音速嘅巡航導彈咧，咁你嗰、那個即係列根嗰陣時嗰個咩星球大戰計劃都可以收檔啊？咁即係當然佢其實係收咗檔嘅。
啊，佢呢個計劃咧係研究咗都冇十年八載啊。咁後嚟你知列根始終就要落台啦，換啲總統啦。咁後嚟嗰啲總統啊，睬佢都嘥氣啦，因為佢又真係一個無底洞啊，抌幾多錢落去都唔夠嘅，淨係做嗰個 R&D 啊，嗰啲研發啊咁樣。因為佢講嘅嘢咧係真係好超前嘅。係嘛？亦都需要嗰個火箭發射啊，即係嗰個大量嘅物資送上太空嘅要求實在太高啦。咁所以一早啲人都覺得係不切實際㗎啦，係嘛？咁後嚟咧，我記得隔咗幾個總統之後咧，布殊仔 George W. Bush 咧係舊事重提，佢亦都話要發展一個飛彈防禦系統嘅，但係佢嗰個咧已經唔係喺太空㗎啦，已經喺翻地面㗎。佢個叫做 NMD， 叫做 National Missile Defense 嚇，就有別於 SDI 咁樣樣嘅。好啦，咁樣咧。總的嚟講，想講就話，如果以前咧 ，ICBM 咧由發射去到對方嗰個城市啊，譬如你話真係喺呢個蘇聯以前蘇聯嘅嗰啲火箭發射場去到美國咧，其實加埋嚟計嗱，頭先我將嗰啲四個階段啲時間加埋咧，其實咧有接近半個鐘。咁但係半個鐘，如果你真係知道對方發射咗咧，話半個鐘之後啲導彈就到啦，哇！即係。好似啊，即係呢個天降呢個災禍啦，係嘛？嗰啲彈頭落嚟咧，其實你已經冇辦法阻止到佢啦，嚇！所以你嗰半個鐘頭咧，就只有等死。係啊，你明知嗰個飛彈係要飛半個鐘啊，咁你咪就係咯，嗰半個鐘你匿得去邊咧？匿得去邊咧？嚇！咁當然，咁如果你美國啲政要啊、軍方啊，已經喺個山上面啊，呢個好出名噶啦嚇，就入曬去最深最深嘅山窿嗰度，就希望能夠捱得過咁樣樣嚇。咁但系一般平民百姓咧，其实真系冇乜地方可以去，就只有等死。好啦，咁啊，讲落到到真系佢落嚟嗰阵时，嗰、那个摧毁就梗系即系系好可怕啦。咁啊喺电影入面又系啦，有几套电影都系讲核战嘅。咁啊，其中一个咧就嗰个景象咧，我谂都系非常之震撼性嘅，啊，又震慑嘅，就系、是、Terminator 2。啊！未來戰士續集其中嗰幕啦，大家可能都記得啦。如果你係即係呢啲電影嘅發燒友係嘛，就係、是、嗰個女主角 Sarah， 其實佢發夢嘅啫嚇，就係喺嗰個公園嗰度就見到自己嗰個仔咧，就喺個公園度玩嚇，咁、啊、樣咧佢就隔住個鐵絲網，咁但係咧就見到嗰個飛彈落嚟啦嚇，即係咁然之後就喺個半空度爆開啦，一爆開咁佢揸住嗰個鐵絲網，咁最後俾嗰、那個即係有支個熱輻射啦、衝擊波啦，係嘛？所有輻射樣嘢咧，哇！最後變成一個骷髏骨咁樣，然後就著嗰火燒，剩翻個骷髏骨攬住嗰個鐵絲網啊！呢、這個景象咧，我諗啊真係，除非你未睇過，睇過嘅人咧係永世都難忘嘅嚇。咁、啊、呢個就 Terminator 2就一定要睇啦，1991年啦嚇、啊，詹姆士金馬倫啊嚇。咁但系咧，另外一套啦，我呢個咧，我介紹咧，我就唔係跟佢個上畫上映個年份嘅，因為我覺得佢背後一個邏輯。咁但系嗱，呢、這個就即時嗰個破壞啦。但系其實大家亦都知道，即係核武最可怕一樣嘢咧，就係核輻射啊嘛，嚇，或者叫輻射塵啊，英文就叫做 radioactive fallout 啊 ，fallout 就跌出嚟咁解啦嚇。但係佢成個就係我哋所講嘅所謂輻射塵啦。咁如果講呢樣嘢嘅咧，有一套電影咧，就大家一定要睇嘅。呢套就真係殘片啦，1959年啊，格尼哥尼拍阿瓦加納嘅，就叫做《On the Beach》，就是、在沙灘上。咁我唔知喺香港有冇上映過，我睇梗係睇影碟㗎啦嚇。咁、啊、其實佢係改編自一本小説嘅嚇、啊，就係、是、我都有本小説，但係就未睇。但係電影我就梗係睇咗，亦都好震撼嘅，尤其是係。嗱，佢入面冇呢啲咁嘅爆破場面啊，絕對冇啊！大家千祈唔好誤會啊！你可以話都係幾靜態嘅一套電影嚟嘅，好似文藝片咁樣嘅嚇，就絕對唔係 Terminator 2咁嘅，千祈唔好捉錯用神。但係佢最尾嗰幕，甚至係最尾嗰個鏡頭咧，都係非常之震撼性。咁另一個咧介紹嘅，即係同核戰或者核彈啦嚇，作為一個所謂 Doomsday Machine 啊，即係世界末日咧，當然就係、是。Planet of the Apes 1968年嘅嚇、啊，即係而家我哋叫人猿星球啊，或者人猿爭霸戰好多啦。但係當年喺香港上映咧，我好記得佢個嘅名叫做浩劫餘生嘅，叫做就係、是、Planet of the Apes 係查爾登希士頓嘅1968年啊。但係我唔係講嗰套，而係講隔咗兩三年之後嘅續集，就叫 Beneath the Planet of the Apes 嚇、啊，就1970年嘅入面最後嗰幕嚇、啊，我又特登賣個關子啦，唔多講啦，咁啊自己揾嚟睇下啦。好啦，咁最有介紹嘅兩套電影咧就有趣嘅，就應該話一套啦嚇，啊唔係，因為兩套搞錯咗，有一套咧就叫做《戰爭遊戲》，
我又係唔好肯定喺香港上映嗰陣時係咪真係咁譯法咧？佢叫就咁叫 War Games 啊 ，War Games。咁啊，戰爭遊戲咧啊，頭先我都唔記得嚇，即係本來想俾大家睇下嘅呢個就係 Planet of the Apes 啦，呢個就係續集 Beneath the Planet of the Apes 啦。呢個當然就係著名嘅 I'll Be Back 阿諾舒華辛尼加嘅 Terminator 2啦。咁但係咧呢個咧就係啦，就係1983年嘅 War Games， 其實好有意思，我覺得嚇。咁但係咧後嚟2008年啊重拍嘅，但係重拍咧我就勸大家就唔好睇啦，即係我覺得係嘥時間嘅爛片一部嘅，我唔知點解重拍，反而咧原裝正本。正版嗰個1983年咧係好睇嘅，嚇，尤其佢臨到結尾嗰度咧，即係講話係即係亦都同 AI 有關嘅，嚇，又同核戰有關，都唔講啦，即係我特登賣個關子，等你自己揾嚟睇啦，係嘛？好啦，咁但係最後有一套咧，就不得不介紹嘅咧，講呢個核彈啊，亦都係所謂 Doomsday Machine 咧，就係呢一套啦，呢套奇片啦，就叫做 Doctor Strange Love， 叫做奇異博士，嚇，唔係，對唔住。奇異博士就係 Benedict Cumberbatch 嗰套啦，係嘛？嗰啲超級英雄片係叫奇愛博士啊 ，Strange Love 直我叫奇愛博士。咁佢就係大導演2001太空漫遊嗰個導演史丹尼寇比力克 Stanley Kubrick 所導演嘅，係一套黑色幽默嘅就諷刺，都係講一個未來嚇、啊，就係、是、美蘇啊，就係、是、爭霸，但係最後咧就係、是觸發咗呢個核戰。咁但係佢有個副標題先有趣嘅嚇、啊，不過唔知睇唔睇到個細啦，係話 How I Learned to Stop worrying and love the bomb 嚇嚇，咁當然講真真係其實核戰嚟講咧，如果一旦爆發咧，就差唔多係等於人類嘅末日㗎啦。當其時咧，我哋知道佢直接毀壞啦，同埋呢個輻射層已經得人驚啦。但後嚟我哋仲知道咧，有所謂核子冬天 （nuclear winter） 呢樣嘢。咁呢樣嘢咧，我亦都寫過一篇長文嘅，後嚟就收錄咗喺呢本書啲書仔啦嚇，就叫做《核冬旋風》入面嘅。咁大家去圖書館咧就去揾嚟睇下啦嚇。咁所以咧，希望嚇第一就係呢個唔好爆發呢個核戰啦嚇。第二就最好最好當然就係呢個烏克蘭戰爭係盡快結束啦，係嘛？因為戰爭咧其實真係反映到人類係幾咁愚昧嚇。我哋嘅即係你可以話係咁聰明，我哋一個咁聰明嘅咁有智慧嘅族類，咁但係仍然從事啲咁愚蠢嘅自相殘殺嘅行為，真係非常之可悲可嘆嘅。好啦，咁啊今日嘅分享到此為止，好，下一集再見啦，拜拜。